在播音室中為你分享同步這漫漫長路，和諧歌聲伴隨，齊來一起傾訴。是我主基督在我身邊延續每一個句號，願你可交出真心來，想找的必得到，聽着便會知道。Hello， 各位收音機旁邊嘅聽眾，大家好，歡迎大家再一次收聽逢星期六下晝4點至5點天主教宗教節目《漫步心靈路》。今日喺直播室入邊有我 Mary 啦，同埋我嘅拍檔沙姐噶。沙姐你好，Mary 姐你好。今日係啊，大家聽眾大家都好啊吓。係啊，今日都係一個風和日麗嘅天氣啦，喺出邊。但係我諗大家都今日成朝都喺度聽心機啦，就係喺三藩市國際機場呢，咁就有一單意外嘅，就係一班由韓國飛嚟嘅 Asiana 航空公司嘅飛機呢，就喺降落喺三藩市機場嘅時候呢，就墜毀啦，咁好大火啦。咁其實而家死亡嘅人數有幾多，同埋傷亡嘅人數有幾多呢？我哋暫時都唔係太清楚。我哋頭先睇新聞呢，聽到就係2個人啦，就係死咗嘅。咁仲有應該係60-70人度啦，就係受咗傷送咗去醫院嘅。咁都好希望啲傷者呢，佢哋都係可以盡快康復啦。咁希望唔會有咁多人傷亡，係啦，傷亡者都可以即係安全啊、健康，即係希望就算受傷嘅人咧都快啲痊癒咯嚇。即係我哋嚟之前咧，我都睇住個電視咯，即係都睇到個電視都一直都講緊，咁大概都係今日11點半到啦，發生呢一個唔開心嘅響我哋三藩市嘅國際機場度咯。咁但係都係咯，都好幸運，有啲生還者我諗都個傷勢係冇乜，即係幾好嘅，即係傷勢。但係係咯，自己只係知道咧，就係只係有2個人嘅身亡。咁我哋係啊，為佢哋祈禱啦，希望真係傷亡者早日康復，唔好即係咁多有傷亡，即係有亡者即係發生咯。係啊，咁亦都希望快啲可以清理到三藩市機場啦。咁啊，等機場可以開翻啦，因為都有好多航機都係取消咗嘅。咁都希望唔會阻礙得太多嘅。係啊，而家三藩市嘅機場咧係全部停止咗嘅，即係起落啦。咁大概頭先連 freeway 都閂埋添啊！我頭先出嚟嘅時候幾驚，我死啦，好塞車啊，點算好咧？係啊，因為即係或者都俾啲救護隊、消防即係一齊啦。但即係已經係救熄咗噶啦，睇到 news 都係咯。咁即係啲航機啊，而家都轉去第二度降落啦。即係譬如去羅省啊，係啊，聖荷西或者屋崙啊，或者有啲都開咗Sacramento咁樣。係啊，都可以轉去其他地方降落嘅，就轉咗去其他降落咯。咁但係離開即係要離境嘅就取消咯，大部分都已經。好似我臨嚟之前咧，好似話有可能盡快將2條跑道或者開翻，但係未知道嚇。咁大家都係，如果真係今日要出遊啊去機場嘅話，真係要 check 下先 check 住啦，check 住睇下點樣樣啦嚇。因為相信個封鎖咧都會有頗長嘅時間，我知至到今晚唔知道，即係我哋一路而家都查緊啊，咁樣係點樣樣？點解會咁樣咧？咁好似係唔知咪嘅機翼嘅問題，係啊，好似係機翼有時出現嘅機翼，所以就輪到臨到降落嘅時候，班機咧就出事啦，咁樣。係啊，但聽講就好似其實佢哋降落嘅時候，佢哋已經發生，即係知道有問題發生㗎啦。咁所以聽到新聞講話即係其實當時嘅乘客咧，佢哋都好鎮定咯。即係可能係之前喺機上面已經講解咗啲嘢俾佢哋聽，咁一降落嘅就即刻有呢個逃生嗰條好似緊急嗰條通道係啦，咁就俾佢哋上落嚟咁樣嘅。係啦。咁都希望即係可以快啲傷咗嘅人可以快啲好翻啦。咁同埋係快啲知道呢件事究竟發生咩事，同埋咧就可以開翻呢個機場嘅。係啦。咁我哋都繼續為呢件事祈禱咧，希望大家都好啦，沙姐，咁今日咧我哋會做啲咩節目噶？我諗我哋都係以往一樣啦，我哋有2個環節嘅。咁啊，第一個環節當然就係我哋嘅聖經話我知。咁今日我哋第2個環節咧就會有一個廣播劇。
咁同大家分享一下嘅。咁相信大家好似冇聽過廣播劇好耐啦，係咪？係啊，都有一段時間，有一段時間啦。咁我今日做一個廣播劇，都幾有趣嘅一個廣播劇嘅。係啊，大家可以諗下嘅個廣播劇係。係啦。咁或者喺做廣播劇之前呢，咁我哋就係我哋嘅第一個環節啦，就係聖經話我知嘅。咁今日好高興呢，就請到許純娟修女啦，為我哋準備咗聽日嘅福音嘅。咁或者首先呢，就聽下我讀咗聽日嘅福音先，咁跟住呢，就將時間交俾許純娟修女嘅。咁聽日嘅福音呢，就記載喺聖路加福音第10章第1至到第9節嘅。那時主選出了另外的72人，派遣他們兩個在他之前，先往他將要到的各城各地去。耶穌對他們說：莊稼多，工人少，所以你們應當求莊稼的主人派遣工人來收割他的莊稼。你們去吧，我派遣你們去，如同派遣羔羊到狼群中。你們不要帶錢包，不要帶行囊，也不要帶鞋，在路上也不要問候人。無論進入哪一家，首先說：願這一家平安。如果那裏有堪當接受平安的人，你們所求的平安就降臨在他身上，否則仍歸於你們。你們要住在這一家，吃喝他們所供給的，因為工人理當得到他的工資。你們不可隨這一家轉到另一家。無論進入哪一座城，如果有人歡迎你們，給你們預備什麼，你們就吃什麼。要醫治城中的病人，並對他們說：天主的國已經臨近你們了。呢個就係聽日嘅福音。咁好啦，我就將以下嘅時間呢交俾許純娟修女。各位心機旁邊嘅朋友，大家好，我係許純娟修女，真係好開心，今日又可以一齊分享天主嘅福音。今日嘅福音主題呢，就係記載耶穌派遣72個門徒出外邊傳教，佢俾佢哋指示咗福傳使者所需要嘅基本態度。耶穌當時知道佢受難嘅日子快要來臨，但係福音係必須繼續傳揚嘅，所以佢就打發啲門徒出外傳教。其實呢一次已經係第2次噶啦，唔知有冇人記得幾時係第一次呢？第一次呢，就係當佢喺加里肋亞嗰陣時，佢就派遣過12個宗徒去宣揚福音嘅。喺呢一段福音裏頭，耶穌指出福傳使者所應具有嘅基本態度。首先，福傳嘅使命可以係充滿危險，所以就要有犧牲嘅準備啦。福傳嘅使者嘅任務係好艱苦嘅，咁就要有犧牲嘅準備。佢話：我派遣你哋去，就好似派遣羔羊去到狼群之中。其次，仲要有神貧嘅精神，同埋要迫切爭取時間，把握福傳嘅機會。福傳使者要有神貧嘅精神，所以耶穌要佢哋唔好帶錢包，唔好帶行囊，亦都唔好帶多啲鞋。佢哋身邊唔好帶嘢，到邊一家就食嗰一家所供給嘅食物。仲有，因為莊稼多，工人少。工人少，如果唔及時收割，就會造成損失。所以福傳工作係好迫切嘅，要好好利用時間，唔好將精神同埋時間花喺一般嘅人情禮數上。所以耶穌就提醒佢啲門徒喺路上唔好問候其他人。我哋唔好因為世俗嘅困擾而耽誤咗福傳嘅行程啫。簡單啲嚟講，福傳門徒佢哋需要守嘅守則
係唔可以依戀錢財同埋物質，亦都唔好依賴任何人嘅勢力，唯一依賴嘅係天主嘅力量。仲有，門徒必須將愛同埋和平帶去俾別人，無論佢哋進入邊一家，首先就話願這一家平安。祝願平安係實際嘅恩賜。有啲乜嘢比天主嘅平安嚟得更重要同埋可貴呢？基督徒要記住自己係全愛嘅人，係和平使者。無論到邊一家，都要將耶穌、將福音、將平安帶入去。但係福音、傳福音亦都有一定困難嘅，亦都會有被拒絕嘅時間。耶穌安慰門徒話：呢啲係唔受歡迎嘅愛同埋和平嘅人嘅損失，佢哋會自食其果。總之，唔論別人接受與否，我哋嘅責任就係向所有人宣講天國臨近嘅信息。最後，耶穌鼓勵傳福音嘅門徒應該歡喜雀躍，因為佢哋嘅名字已經寫咗喺天上啦。講到使命充滿危險，要有犧牲嘅準備，咁就令人想起上海嘅馬達欽主教喺2012年7月7日，官方中國天主教愛國會喺上海徐家匯天主堂為馬達欽主教舉行助理主教祝聖禮。呢位45歲嘅牧者喺祝聖禮上，當住台下嘅宗教局官員，突然語氣堅定嘅公開對梵蒂岡表忠，宣布唔再擔任中國天主教愛國會嘅職務。講話講完，現場教友掌聲如雷，好多人仲激動到淚流滿面添。此後，當局一直將馬主教限制喺上海市郊嘅佘山修院裏頭。目前佢除咗每日喺微博上發布禱文同埋信仰反思嘅短信息之外，幾乎就完全都同外界隔絕。羅馬嘅英文天主教月刊《梵蒂岡》Inside the Vatican喺2013年1月16日出版嗰一期，選出咗2012年10大傑出人物，其中就包括咗馬達欽副理主教。嗰本雜誌每年都會從全球各地選出佢哋認為喺勇氣、面對困境嘅穩重性、對教會同埋信仰嘅忠誠度以及聖潔方面各方面值得讚揚嘅10位人物。嗰本雜誌形容馬達欽副理主教，儘管面臨恐懼同埋壓迫，仍然懷有巨大勇氣同埋忠於羅馬，所以獲選。而家雖然馬達欽主教嘅個人自由受到損害，但係佢已經變成基督復活嘅見證人。佢唔怕強權，堅持信仰原則，勇敢為主作證，令人欽佩。事實上，天主教會喺2000年嘅發展過程中，就有好多為主忠貞作證嘅史實。傳教士離鄉別井，冒住生命危險到一個完全陌生嘅國度，殉道者就用鮮血、用生命嚟承認自己嘅信仰，同時亦都用生命嚟滋養咗教會嘅生命。德蘭修女話：追隨基督要付上好大嘅代價。喺現實生活裏頭，我哋受到各種誘惑、陷阱嘅包圍，真係需要機靈好似蛇，純良好似鴿子，做唔少嘅自我捨棄嚟到抗拒各種形式嘅誘惑，克服內心各種嘅矛盾同埋掙扎。
我哋要深切愛主，作出犧牲。喺信仰嘅歷程上，我哋承受各方面嘅壓力同埋迫害，係在所難免嘅。前教宗保祿二世喺基督信友平信徒嘅勸喻中指出，今日由於喺教會以及社會、經濟、政治同埋文化生活中新嘅情勢，特別迫切要求平信徒有所行動。假如缺少投身，當係無法接受嘅事，目前嘅時刻更加要求迫切，要加倍盡力，唔容許任何人整天閒着。唔容許任何人整天閒着呢句話係來自馬竇福音葡萄園嘅比喻。天國就好似一個家主，清晨出去為自己嘅葡萄園僱工人，後嚟又多次出去睇見有啲人喺街上閒立，咁佢就話：點解你哋企喺呢度整天閒着？嗰啲人就話：因為冇人請佢哋做工。咁家主就對佢哋話：你們也到我的葡萄園裏去吧。你們也到我的葡萄園裏去吧，係耶穌嘅召叫，係對每一個人講嘅。呢個召叫唔單止係關係到神職人員，佢指嘅係每一個人，男嘅、女嘅，所有教友都好似嗰72個門徒一樣，俾基督委派去做福傳嘅工作，各自依隨唔同嘅境遇、神恩同埋職務，為天國嘅來臨而工作。最後，我想引用吳志芬神父對今日福音嘅一段分析做結論，係非常精到噶。佢話：福傳到底係乜嘢？按照今日嘅福音，福傳係喺主耶穌嘅領導下，將平安嘅信息注入人們嘅心中，並且使人體會到與天主同在係一件幾咁令人喜樂而且歡欣嘅事。只要喺天主嘅愛嘅信息同埋具體嘅行動中，撒旦就自然會退避。所以從事福傳事工嘅專業者，無論係神職到奉獻生活嘅，或者係有心福傳嘅平信徒，真係應該將呢一篇福音奉為福音嘅圭業，清楚福傳嘅力量嚟自邊度，明白嗰啲福傳係點樣，同埋點樣去傳。如果真係咁樣，福傳又點會好困難呢？福音中耶穌派遣兩個咁樣去傳福音，因為傳福音嘅時候必須要同別人合作，彼此要先活出愛同埋平安，然後先至可以將愛同埋平安帶俾別人。咁我哋身為傳福音者，有冇遵照耶穌嘅教訓同埋囑咐，將上主送俾人嘅最珍貴嘅禮物平安同埋喜悅帶俾所有需要嘅人呢？天主教宗教節目《漫步心靈路》，逢星期六下晝4點至5點喺 AM1400 播出，以及喺星期日晚上8點至9點重播。網上收聽請瀏覽 crossradio.com。 如有任何查詢、意見或分享，請致電415-335-9329，或電郵到 crossradio.sf@gmail.com。好啦，啱啱呢就聽過許純娟修女為我哋準備咗聽日嘅福音，究竟係解釋咗啲咩俾我哋聽嘅？沙姐，頭先有冇聽到修女最尾講一句咩說話？我
即係點講咧？我就唔係記得好清楚，即係佢一個字一個字點講，就係我諗我記得就係話修女話將天主俾我哋最好嘅兩份禮物係咪啊？就將呢個平安同埋喜悅咧帶出嚟俾人嘅。係啦，咁我哋做基督徒嘅，我哋有冇做到呢一樣嘢咧？如果冇嘅，唔緊要，係今日開始，我哋就將天主俾我哋最珍貴嘅禮物，就係平安同埋喜悅，帶俾我哋身邊所需要嘅人。我覺得即係我哋身為基督徒咧，呢個福音咧幾重要嗬。就教我哋做福傳啦，呢份工作啦。其實我哋成日都講，但係我哋真係有冇去做咗幾多咧？咁樣我哋就唔知。但係即係今日響個福音同埋聽修女頭先嘅講出嚟嘅時候咧，又俾自己一啲嘅提醒咯。即係真係要做翻呢個，我哋有呢個責任嘅。但係我哋有陣時真係會 hea 咗就唔會做。所以就要警醒翻我哋自己，我哋做平信徒嘅責任就係要去傳福音嘅，唔係傳福音呢個責任，唔係淨係修女同埋神父嘅責任，而係我哋每一個平信徒都有嘅責任嚟嘅。頭先修女都好着重講，我哋身為平信徒咧係要做呢樣嘢嘅。好啦，咁咧喺我哋聽呢個廣播劇之前，去到第二個部分聽廣播劇之前呢，我知咧沙姐咧就有個宣佈嘅。係啦，差唔多我哋每個星期咧都宣佈呢一個活動啦。咁就係第17屆嘅北加州粵語夫婦週末營啦。咁啊，今年佢哋嘅夫婦週末營咧就將會響8月16號至到8月18號。8月16號咧係星期五㗎，佢哋下晝6點鐘先開始，至到星期日嘅5點鐘嘅就完啦。個地點咧就將會響呢個 Hilton Garden Inn， 係響 Cupertino 嘅。咁嘅收費咧就係300蚊一對夫婦，包食同埋住啦。咁同埋即係如果大家要知道多啲嘅資訊啦，或者聯絡佢哋啦，因為已經好近啦嚇，已經7月啦。咁即係要報名咧。如果大家係即係要，但係我哋都宣傳嚟就係。即係夫婦之間咧，我哋都要做啲保養嘅，好似我哋嘅身體咧要做保養啦。咁夫婦之間，我哋相處都要去保養一下嘅。咁呢一個夫婦週末營咧，相信咧就係一個好好嘅保養嘅維他命俾夫婦之間啦。咁所以大家要知道多啲嘅資料啊，或者去報名啊，咁咧就同阿 Candy Lee 聯絡嘅。咁佢嘅電話咧就係650-544-1021。650-544-1021，咁啊盡快咯去同佢哋報名啦。咁嘅有大家或者話哇300蚊對於我嚟講都係貴啊，咁唔緊要嘅，你可以打電話同佢哋商量，當然佢哋係會可以點樣可以贊助嘅。所以係冇問題，唔好話為咗因為即係呢個收費嘅問題啦，就唔去參加或者即係唔去諗佢啦，咁樣樣。係啦，所以大家有啲咩問題就打電話去啦，即係無論係金錢方面啊，或者其他嘅問題咧，都打電話去俾阿 Kenny， 咁咧去同佢講，咁佢哋可能咧就會幫到你嘅。係啦，所以真係一個好好嘅一個週末嚟嘅，即係或者大家可以諗下，即係點樣講啊？即係去再次做一個好似動物月咁樣啦，去休息一下啦，咁去升華下夫婦間嘅感情啊，咁好重要啊！係啊，呢樣嘢好啦，咁我哋嚟到第二個環節。係啦，咁嚟到我哋第二個環節啦。咁今日嘅廣播劇咧，個廣播劇嘅主題咧就叫做人的軟弱。咁或者咧就首先播呢個廣播劇俾大家聽下，咁睇下呢個廣播劇入邊每一位嘅主角啊，佢哋有啲咩嘅軟弱啊？係。人的軟弱。小姐隨便睇啊！而家大減價，所有衫都8折啦。8折咋？可唔可以再平啲啊？你揀啱嘅，我計你平啲添啊，靚姐。咁呢件衫要幾多錢啊？180蚊8折，就計你140啦，吓，靚姐。120得啦啩？好平噶啦，係咁啦。最多135啦，83啦，83啦。哎呀，唔好再講啦，真係好平。哎呀，83啦，83啦，唔係唔要噶。哎呀，好啦好啦，蝕底你噶。我同你包起佢吓。
啊，睇你斯斯文文，啲數口咁精嘅。嗱，呢度200蚊。唉，等陣啊，找翻錢俾你，多謝晒。得閒再嚟睇過。好啊。哎呀，佢找多咗錢俾我都唔知啊！快啲行先。咦，啲數唔啱嘅。哎呀，頭先找多咗錢俾嗰個女人噃，你追翻先。喂，阿小姐，佢仲急腳咁走唔切添，有冇搞錯啊？哎呀，正係好眉好貌生沙虱啦。老婆啊，埋緊數啊！做咩啊？你唔會專登嚟接我放工咁好死㗎？唔好咁講，一齊食宵夜啊！哎呀，唔食啦，個女一個人喺屋企好悶㗎，快啲翻去陪佢啦。咁啊，不如你借住1萬銀我等我找咗個季李強嗰條數先啦。你又去到？你應承我唔到㗎喎。哎呀，老婆啊，一時手引起啫。哎呀，本來就好順噶。我諗住贏咗錢同你去遊浮嘅。發夢啦你！遊浮，你醒下啦！賭錢冇好結果噶，你係咪想妻離子散啊？千祈唔好咁講，我應承你，今次係最後一次，好唔好？呢句說話我聽咗好多次啦，次次都話最後噶啦。哎呀，老婆啊，其實我真係身不由己噶，你都知噶啦。你事業又好過我，人又叻過我，我非常之自卑。本來諗住玩幾手麻醉下自己嘅。哎呀，唔好講啦，成日懶可憐咁，前世欠咗你噶。多謝老婆。你真係最後一次至好啊吓！係，最後一次吓。咦，Gigi，做咩扮成咁啊？咩啫？去完朋友個生日 party 啫嘛。咩 party 啊 ？rave party 啊？睇你個樣似咩啊？金色假髮，藍色嘴唇，全身又黑又銀咁，成隻鬼咁。我覺得好鬼型喎。畸形啊嘛。喂，大家 taste 唔同啫，唔好以為自己開間時裝店就係專家。你嗰隻勾噶啦。我勾我嘅事，你都唔使突然間 in 到咁得人驚噶。以後啊，唔准你再着呢啲衫啊！我都大個女啦，我有我自由噶。你仲係細路女咋？你要記住啊，你啲零用錢全部都係我俾嘅。你要扮成咁咧，我就經濟封鎖。封咯，你咪封咯，封到我唔使食唔使着仲好啊！點解你硬係要激我嘅啫吓？你爸爸又係咁，你又係咁，個老公係你揀噶。你衰女啊！你咁講係咩意思啊？話你冇用咯，千揀萬揀，揀個爛燈盞。哎呀，咁嘅說話你都講得出口嘅？唔係咩？我覺得有個咁嘅爸爸好魚啊！人哋問我爸爸做乜嘢，我都唔敢話俾人哋知啊！你爸爸以前做生意失敗咗，冇咗信心啫。咁佢又是少賭錢。總之我唔中意有咁嘅爸爸啦，冇用到死。未瞓啊吓？做咩啊？兩個嗌交咩？面黑黑咁嘅，為咩事啊？為你啊！哎呀，做咩啊佢？呢個家我都唔知仲可以撐幾耐啊！喂，你又做咩啊？兩羹糖夠未？3羹啦。咁多？個心已經夠酸啦，要多啲糖中和翻咯。哎呀，又俾邊個激親你啊？俾你啊！究竟你幾時同我老婆離婚嘅啫？我忍個衰佬忍都好辛苦啊！唉，幾大都忍住先啦。你幫你老公買嗰份保險供咗9個月噶啦，供滿1年，佢一瓜老襯啊，咁你就成200萬袋落袋咯噃。
弊啊弊在啊，佢而家每個月都攞我萬幾2萬蚊去使咧，仲要貼埋出邊個女人添啊！貼女人好過攞去賭啊！哦，咁佢而家啊真係少咗賭喎。如果唔係啊，我仲傷啊！其實你而家都唔使俾錢佢嘅啦，咪由得佢賒卡數咯，賒爆佢仲好，等佢搞到周身債，到時咯，佢想唔死都唔掂，分分鐘唔使我哋喐手添。又係噃，咁我以後咧就唔使揸頸就命咁忍佢啦。話知佢啊，都未見過啲咁冇用嘅男人嘅，抵個女都睇唔起佢噶。係咩？你個女好憎佢嘅咩？憎到入骨。我仲要扮晒嘢幫佢講好說話喎。咁第時咧，我哋對佢做咩手腳都唔會俾人懷疑啦嘛，係咪？奸得你！哎呀，你唔奸，我唔夠你奸啊，衰嘢！你呢個理財顧問啊，奸到死嘅。乜唔係可愛到死咩？哎呀，唔知醜啊！你睇下你個樣啊！你啲成績越嚟越差啦，今次攞成績表仲要見埋家長添，真係俾你丟晒架。你淨係識話我嘅啫，你有冇好好咁關心過我點讀書啊？我有叫你去補習班㗎噃，弊在你冇加零用錢呢，咁咪即係要我慳啲錢去補。我覺得我就係俾得太多錢你，搞到你亂使錢，買埋晒啲無謂嘢。我樣樣嘢都無謂㗎咯，次次同你講嘢就發負氣，永遠冇話好好咁商量下嘅。我唔覺得你係同我商量喎。哎呀，算啦算啦，費事同你拗啊！一陣見老師唔好咁嘅面口啊！放心，俾足面你又點話？你都係啊，唔好粗聲粗氣啊！我 Miss 係斯文人嚟噶。咁耐未到噶，我趕住翻去開鋪噶。Gigi，啊，老師叫我哋啦，入去啦，醒少少啦，唔該。咦？乜嗰個老師着住件衫咁熟口面嘅？唔通就係我啲客仔？咁都好啲，今次有偈傾啦。請坐啊，吳太。好啊，阿六。咦？你咪係靚姐？吓？你？哈！光陰匆匆一轉眼，竟已到今天。年年月月日日在變，得與失總少不免。多少次埋沒了信念，對與錯也實難辨。你與我太是渺小，心感到世事微妙。一天一天的工作，只會再加添。人潮中已難遇見，充滿笑意的臉，只需要懷着信念，儘管艱辛在前面，靠勇氣創造理想的一天。人生中失意太多，仍有活着盼望，在跌跌碰碰裏無自信，要拼命進取。人生中只有唏噓，何用那樣躊躇？常遇挫折我未能面對，鬥志別要減退。只會再加添，人潮中已難遇見，充滿笑意的臉，只
需要懷着信念，儘管艱辛在前面，靠勇氣創造理想的一天。人生中失意太多，仍有活着盼望，在跌跌碰碰裏無自信，要拼命進取。人生中只有唏噓，用那樣躊躇，常遇挫折我未能面對，鬥志別要減退。人生中失意太多，仍有活着盼望，在跌跌碰碰裏尋自信，拼命進取。人生中總有唏噓，無用再掉眼淚，如遇挫折笑着來面對，哪怕路遠生活一一細數，聽聽歌聲在空中飛舞，我在你旁，共你跟蹤主腳步，打開心扉，感受身邊美好，主的足跡在這刻找到，期望你可同漫步心靈路。好啦，翻到嚟我哋最後一節嘅漫步心靈路啦。咁頭先呢就聽咗呢個廣播劇啦，咁就呢個廣播劇嘅題目呢就係人的軟弱嘅。咁啊，其實喺呢個廣播劇入邊呢，我哋就睇到唔同嘅角色呢都有佢唔同嘅軟弱。咁譬如阿爸、阿媽啊、阿女啊，同埋個老師啊，即係分別每一個人都有佢嘅軟弱嗰一方面咯。所以個 ending 咧就冇乜特別嘅一個結果俾我哋嘅，只係俾我哋去諗。原來調翻轉頭，連個老師都有軟弱嗰方面嘅喎，就係為咗唔知佢找多咗幾多錢俾佢啦。咁佢都係冇交翻出嚟俾，即係佢明知道嗰個阿媽係找多咗錢俾個老師噶啦，咁啊老師都唔翻轉頭去俾翻啲錢阿媽，咁啊身為老師點樣教啲小朋友？冇錯啦，嗱呢個故事咧，亦都提醒咗我哋咧，就係其實我哋呢個世界真係好細噶，即係大家唔好以為咧呢個世界咁大，點會撞得翻啊？哇，真係咁啱得咁巧，呢個賣嘢呢個阿媽咧。原來呢位女士咧就係個先生嚟嘅，咁點知阿女個老師咧就係佢啦。係啦，咁兜兜轉轉又走翻去，俾阿媽一望到佢，哦就係你啦，找多咗錢唔俾翻我嗰個。係啦，咁但係即係我睇見點樣講咧？即係聽個故事，每一個人物啊喺呢個廣播劇入邊咧都有唔同啦，即係嘅軟弱嗰方面做出嚟。其實真係諗下，我哋聽完呢個故事，其實我哋本身有冇同一樣咁樣嘅軟弱嘅點咧？我一聽哇，真係有啊！你喺邊一方面係啊？你去買嘢啦，即係喺度講價啦。真係我又見過一啲，即係譬如賭錢啦，真係我認識到嘅人啦，賭錢啦，真係陷入咗話唔到啦，咁又到啦，咁啊找多錢呢樣嘢我真係唔知，因為平時咧我有陣時一找完錢我就唔睇，我就都袋噶啦，多數都係咁找少咗錢就我又唔知。係咁呢個就即係冇辦法啦，因為你係唔知道啊嘛。但係廣播劇入邊佢係明知道自己係哎呀佢找多咗錢俾我，走快啲先咁啊，仲要咁係啦，即係或者收少咗錢啊咁樣，收咗錢我都唔知有冇試過有一次好似真係收少咗錢點，我都冇出聲。係咩？收少咗錢，如果俾我發現到咧，我就會出聲話俾佢聽。咦，你找少咗錢喎？咁好似係唔知點樣，好似我覺得，咦，好似係收少咗喎，收尾咁樣。但係我都又係咯，我又係咁啊，不了了之。但係找多咗錢，我都有試過嘅。咁嗰個人係直情係同未至於找
未到找多咗錢啊，佢直情計錯數啊！即係好明顯佢加嘅時候，你已經見到佢加錯咗。咦，你 scan 漏咗包米喎？即咁我就話俾你聽，你 scan 漏咗喎咁樣。咁我亦都有試過係佢找多咗20蚊咯。即係佢攝嘅時候，我諗佢唔知係咪數嘅時候黐住定唔知點樣咯。咁佢就找多咗20蚊嘅，咁我就俾翻佢咯。因為其實即係大家諗下啦，當嗰個售貨員當佢埋數嘅時候，可能嗰一日如果佢唔見咗20蚊或者唔見咗1蚊都好啦，好可能佢係要貼翻出嚟嗰個咯，係啦，因為嗰個收銀機嗰啲錢係由佢去負責嘅，咁如果有啲咩多咗少咗嘅，咁都係佢去負責咯。咁所以即係大家如果出去買嘢嘅時候，真係有人找多咗錢俾你啊，或者計少咗錢啊，都話聲俾佢哋聽咯。咁其實佢都係一份職業嚟啦，係咪？咁同埋每一個人都會有錯失嘅時候嘅。係啊，咁我哋自己都會有錯失嘅時候，咁即係唔好去 take 一個咁樣嘅 advantage 咯，我覺得。係嘅，啱嘅。呢個係好點樣講？係好普遍嘅一樣嘢會發生咯。同埋係好容易會喺嗰一刻就話，哎呀，佢找多咗錢俾我喎，唔係我又唔係我攞多佢嘅，即係你俾多我啫嘛，咁我咪走咯，咁咪走啦。係啊，係呢件，即係好多人話你傻嘅咁。係啊，即係調翻轉頭走翻去俾翻佢嗰啲，你係咪傻㗎咁樣？係，即係有啲人會覺得係咁樣。不過其實係嘅。即係真係唔係因為佢嗰份工作咧，係因為佢個收銀機佢之前即係開個銀櫃嗰陣時，佢係知道幾多錢啦。咁你除翻出嚟你就知道係點樣。係啊，到佢收工嘅時候，佢埋數嘅時候，佢就會知道，因為佢哋有打單咧，咁知道你賣咗幾多嘢咁樣，啲數唔啱啊，咁好容易會睇到咯。即係，但係我覺得我買嘢 usually 即係用現錢咧，多數都係好少嘅數目啦，但係如果大數目都碌卡啦，有陣時都而家即係好多人都興碌卡咁樣，係啊，都係咁啊，即係少個數目咁樣，所以少個數目都未，但係真係大數目真係要俾翻人咯，我覺得俾翻人或者講俾你聽，你真係好啊，你成包米喎，好犀利喎，成包米有可能幾十蚊或者10幾蚊係，咁啊真係爭好遠啦，如果係就係。不過我好衰，而家我先學識去睇單，嗰陣時我唔理嘅，我即係點樣講咁咪收咗咁咪行咯，咁我唔理。但係我唔知試過有一次，好似佢係收多咗定點嘅，係我即係我啲朋友教我啲睇單，睇單我係收多咗喎，咁我先開始咦？但係嗰陣時一行出去啦，我都費事嚟啦嚇。因為有陣時唔係佢想收多你啊，係佢 scan 嘅時候，可能個 scanner 嘅問題啦。咁 scan 咗2次又唔知道啦，即係可能第一次scan 好似有問題咯。咁點知唔小心又 scan 多一次啊？咁未必係佢想咁做，只不過係你知好難講嘅有陣時。咪就係咯。咁好似唔知試過1次2次，最生嚟2次，我就學識咗而家。你睇單啊？睇單啊！真係我收幾多錢？唔係，因為又有朋友講嗰啲，譬如我有啲嘢 on sale 咧。咁未必佢真係 scan 咗之後，或者唔係個 sale price 嚟嘅，之後收翻嚟或者 regular price 定點？我好似試過有一次都係咁樣，咁我算啦，我都費事去拗啦啲數咁。但係經過一次，即係或者經過1-2次之後，我就開始而家真係睇啦，係啊，又同埋睇住佢嘅 scanner， 即係收嗰陣時睇嘅 scanner 啱唔啱？咁大致上我知。我有啲朋友好叻㗎，即係已經知道大致上幾多錢噶啦。咁你收多或者收少咧，佢知嘅，心裏已經有數。我真係鈍人啊！我要做一個精明嘅消費者啊！係啊，真係啊！我而家學識即係去睇單，同埋睇佢 scan， 即係收得啱唔啱？呢啲唔係我哋市儈咯，即係唔係話我哋要市儈去睇住，但係真係要做一個精明嘅。有陣時好似頭先咁講，未必係佢想咁做，即係人有錯失咁我無端端蝕咗就唔抵啦，係咪？係啊，即係我覺得係咯，做即係我哋。大家聽眾如果真係一個消費者都學識呢樣嘢，有陣時你以為佢買平嘢，原來買翻嚟仲貴咗，因為佢就錯咗，即係 scan 嗰個錯咗，咁原來係貴。抌心啊！嗰陣時翻去就，可能即係我試過啦，我先至學識去做呢樣嘢。如果未俾人即係試過呢啲嘢，翻嚟睇個單我先知，因為嗰陣時我真係唔會，即係唔會話有啲人真係逐個 check，睇。我就冇做呢啲事嘅嗰陣時，我都係會逐個 check 嗰個人，係嘛？好事嚟嘅。而家我學識啦，學識咗我可以咁好啦，喺呢個廣播劇入邊，除咗呢個你會學懂咗就係要 check 單啦，咁即係會睇其中一個就係呢一樣嘢啦。咁另外喺個爸爸嘅身上面咧，我又會睇到係即係其實呢一個
呢一樣嘢咧，都好似係幾普遍嘅。當你失業嘅時候咧，你個人可能會好沮喪啦。咁跟住就會自己有一個藉口啊，一個藉口咧就揾一啲嘢去寄託啊。咁就去做啊。咁呢個爸爸就用咗呢個賭錢嘅方法啦。咁就去做一個寄託。咁就話我冇嘢做啊，咁樣咁就去做賭錢。咁其實當然呢一個係一個藉口啦。咁其實每一個人都會有佢失落嘅時候。咁但係要向正面嗰方面諗嘅就係雖然我而家冇嘢做失業，咁咪俾啲時間去揾工咯，唔係去好頹廢咁去賭錢啊，去攤大手板問人攞啊咁樣咯。係嘅，但係喺生活入邊真係有啲實質嘅例子就係咁樣嚇。咁我哋真係要或者有時我覺得或者都要幫下身邊嘅人，如果佢失落嘅時候，或者我哋點可以即係支持下佢哋，支持下佢點樣可以令佢唔好咁消沉啦。即係傾下一啲點樣講啊，一啲即係比較正念啲嘅走法，然後唔好傾向一啲真係頹傻嗰方面。其實走啦。當你知道佢哋即係開始向消極嗰方面行嘅，消極嗰方面諗嘅時候，咁可能有好少嘢我哋都係幫到嘅。咁譬如如果我哋見到留意到有邊度地方請人喎，咁咪話聲俾佢聽咯。咁等佢可以去見下工啊，又或者係幫佢即係問下佢，喂，點啊？你呢輪有冇準備？有冇出去？有冇揾工啊？有冇準備好你份 resume 啊？即係諸如此類嘅嘢啦。咁知呢一樣嘅關心，咁其實我哋唔知道啦。我哋可能咁樣講一講嘅時候，亦都會提醒咗嗰一個人咯。或者幫助下佢出嚟，即係。或者有啲娛樂啊性啊，或者可以叫佢出嚟傾下偈啊，或者食下嘢啊，咁都好，可以幫助到一個人嘅心態。係啊，或者叫佢出去行下咁樣咯，咁咪唔使佢即係好似呢個主角咁樣，就係去咗賭錢啦。咁當佢有其他人叫咗佢出去做其他嘢嘅時候，佢根本就冇咁嘅時間，同埋佢都唔會有咁嘅諗法啦。咁就會去做去咗賭錢咯。咁其實就好似我哋而家現實生活咁樣，當你即係譬如有啲人唔開心嘅時候，你可能會自己一個人靜落嚟嘅時候，你就會不斷喺度諗嗰一樣嘢啦。咁如果你有朋友同咗你出去嘅，咁你根本就冇時間去諗咯。同埋但係我又覺得即係佢提及到嗰個夫婦同個太太同個先生咧，嗰個婚外情嗰樣嘢，所以我就覺得比較真係係咪因為先生有呢個問題嘅時候，你就唔理佢啦。我自己有我一段嘅感情，呢個係太太嘅軟弱係咪？即係太太會覺得喺感情方面，又或者喺經濟方面，先生支持唔到佢啊。咁所以佢就揾有婚外情，而個婚外情嗰個人咧就係佢嘅理財顧問。係啦，嘅理財顧問，因為幫佢理財，所以就搞咗咁。咁而個先生又有婚外情，咁又即係好混亂啦。我覺得，但係係咯，事實上真係有陣時會有呢啲咁嘅事情嘅發生。但係點樣去補救咧？嗱，頭先我哋之前都報過一個夫婦週末營，其實夫婦之間係真係要大家要去點樣增進啊佢嘅感情啊，同埋了解啊，都係需要幫助嘅。有陣時同埋我覺得好需要係坦誠嘅，係啦，即係亦都唔好用一個嗌交嘅方式，即係好似頭先廣播劇咁，你可以聽到嗰個太太係用一個嗌交嘅方式去話個丈夫啦。咁即係我哋可能之前唔知道佢哋講咗幾多次，咁但係我總係覺得用一個鬧交嘅方式係對件事係冇幫助嘅。好相信即係我覺得就唔係話一時之間嘅嘢，真係由婚姻開始結婚嘅時候已經開始要培養呢份溝通同埋感情，我就覺得係咁，就唔係話到有事嗰陣時我先至去做咁啊，唔係啦，都話等個女大先啦，我哋先去整啦，咁呢樣嘢就係冇可能嘅事咯。我覺得已經係沉溺咗咁耐，我哋先去改過嘅話就好難啦，有陣時啲所以呢個夫婦週末營真係對於無論你結咗婚，啱啱結咗婚又好，即係結咗婚1-2年都好，咁其實對於你都好有幫助咯。即係唔係話淨係俾一啲結咗婚好多年嘅夫婦咯。係，好似頭先沙姐咁講，唔係出咗問題
先至去做一個補教，而係一開始嘅時候就去睇下點樣可以避免有呢啲問題可以即係會發生得到。因為當你聽到其他人嘅經驗嘅時候，即係我好相信啦。雖然我哋未結婚，但係好相信其他夫婦嘅經驗，喺每一對夫婦身上面都唔多唔少都會發生嘅。係當然會嘅嚇，係啦。咁我又睇到佢即係個廣播劇就話人嘅軟弱啦。其實我諗下我自己嘅信仰方面有冇軟弱咧？咁其實就有嘅。即係有陣時真係有事情發生啊，或者咩，自己都會撇落去，對自己嘅對天主嗰份嘅信任啦，同埋嘢咧都會埋怨咯，同埋自己都會對信仰都會有失落嘅嚇，會有。所以我覺得哇，唔係話淨係好似入邊嗰個廣播劇，每一個人生入邊每一個主角入邊所發生嗰種嘅軟弱，其實喺我哋身為一個基督徒嗰份信仰嘅軟弱都係有。係。但係當我哋面對即係面對問題嘅時候，喺信仰方面其實會有受到挫折咯。即係我諗魔鬼亦都好識得利用呢啲時候咧，去等我哋喺我哋軟弱嘅時候，去使到我哋對我哋嘅天上面嘅爸爸會失去咗信心咯。咁我哋身為一個基督徒嘅，咁我哋其實之前都講過好多次啦。基督徒唔等於我哋係完全嗰條路係好平坦，唔會遇到問題。分分鐘調翻轉頭，可能我哋遇到嘅問題比其他人更加多添。咁只不過係我哋點樣去正面咁去面對，我哋點樣去依靠咧？呢個就係要我哋去慢慢咁去學習，去慢慢去做呢一樣嘢咯。即係點解我會咁樣諗起咧？就因為真係最近我都對我信仰嗰方面咧，因為真係發生咗呢啲嘢咧，咁對自己嘅信仰嗰方面，哇點啊！我都覺得即係好似有少少有少少遠離咗天主嗰份嘢。呢個係天主俾你嘅考驗我唔知，但係我覺得哇，好似遠離咗佢，自己都開始有啲嗰份嘅失落嗰份嘢咧，有少少真係離棄咗。即係冇咗嗰份衝勁啊，本身冇咗嗰份衝勁。咁當我聽呢個故事嘅時候，我就諗翻起，哇係真係好多嘢，係咪我又開始尋尋覓覓，有啲嘢又喺度唔啱聽啦，有啲嘢啦咁樣。咁當你發現到自己遠離咗天主嘅時候，咁你自己就要去做翻一啲嘢，或者係其實有陣時我會覺得當你失落嘅時候，當你唔開心嘅時候，不妨攞本聖經出嚟睇下，即係睇好有陣時好奇妙嘅係我聽過好多人都有咁樣嘅分享啦，就係當佢攞本聖經出嚟打開嚟睇嘅時候，佢咁啱睇到嗰一章嗰一句說話，其實就係天主同你講緊嘅說話咯。係啦，啱啦。好，我哋嘅時間咧差唔多啦，咁我哋不如再講一講我哋第17屆北加州嘅粵語夫婦周末營嘅資訊俾大家知道啦。咁我哋頭先我哋講嘅廣播劇，大家聽完之後有咩感受？係咪好似同我同阿 Mary 一齊嘅感受一樣咧？定話仲有啲我哋可以感受到嘅？係啦，咁我哋交俾你哋去諗一諗咯噃。咁我再講一講我哋第17屆北加州個夫婦周末營嘅資料咧，就係8月16號星期五晚6點鐘開始，至到8月18號星期日嘅5點鐘完結嘅地方咧，係響 Cupertino 嘅 Holiday Garden Inn。咁嘅費用咧就300蚊。咁啊，你哋即係聽到之後，你可以同阿 Kenny Lee 去聯絡嘅，佢嘅電話係650-544-1021 650-544-1021。咁大家如果頭先我哋都講過，如果大家對費用嗰方面係需要支持嘅或者係幫助嘅話，可以同阿 Kenny 佢哋聯絡。佢哋一定會可以幫助大家嘅。係咁咧，喺節目完結之前呢，咁我亦都想同大家講一講，即係可能喺唔同堂區嘅教友都可能會認識我哋聖 Monica 其中一位好資深嘅教友，佢叫做 Elizabeth。咁可能大家都會知道佢喺呢1-2年裏邊呢，佢係因為患咗癌症啦，咁係不斷同呢個病魔佢好正面咁去面對嘅，咁但係好不幸咧，喺佢今日咧就係過咗身嘅。咁好希望各位心機旁邊嘅聽眾啦，或者係教友咧，就為 Elizabeth 祈禱，同埋亦都為佢嘅家人祈禱嘅。咁同埋亦都為咗頭先喺機場裏邊發生嗰件事嘅傷者同埋或者亡者祈禱嘅。係啦，咁我哋記得
做一啲嘅祈禱，係為今日我哋都唔開心啊，因為早上咧就係發現咗呢個撞機嘅事件嘅三藩市機場。好，我哋時間到，我哋天主保佑，祝大家有一愉快嘅週末。拜拜啦，拜拜。